嗰日咧我就經過7-11，見到咧就有韓國即食雞胸賣，睇個樣就好似幾好咁樣，咁我咧就買2包嚟試下啦。大家好，我係老鼠叔叔。咁佢咧就有2種味嘅，一隻就煙燻味啦，一隻就蒜蓉味。咁佢哋咧都係啲低卡路里嘅食物嚟嘅，都係得120卡路里嘅啫。佢呢隻雞胸咧就唔需要冷藏嘅，存放時間咧可以去到3-4個月。睇翻佢標籤咧，佢反式脂肪嘅含量咧都好低喎，咁睇嚟都幾健康喎。咁我咧仲買咗包沙律菜，整個 all day breakfast 試下啦。咁煮嘢食第一步咧要洗乾淨隻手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拎隻碗出嚟撈下啲沙律菜啦。剪開咗即食雞胸嘅包裝之後咧，可以用翻啲醬汁嚟調味。放埋第2包嘅汁落去啦。咁用個夾咧略為撈勻埋佢啦。咁之後咧就落啲橄欖油，再落啲意大利黑醋。但係你知我喺法國買嘅，所以個樽咧就係個巴黎鐵塔嘅造型。跟住咧又再撈勻佢啦。同一時間咧，我仲用焗爐咧準備咗2塊薯餅。搞掂之後咧，就要上碟啦。咁就夾啲沙律菜上碟啦。有剩嘅汁就倒埋上去啦。咁之後咧就放埋嗰2塊雞胸上去啦。放埋嗰2塊薯餅上去。再擠啲茄汁用嚟點薯餅食啦，咁就大功告成啦！睇個樣都 OK 喎，但係食落口咧，你睇到呢張相咧，你就知道有幾鞋啦，仲鞋過阿婆嗰隻鞋啊！你哋見到咧，千祈唔好買啊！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，希望大家留言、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啦，拜拜！